今次我嘅 Season 2萬人結界演唱會咧，就係以萬人結界一個結界嚟做主題嘅。因為咧，我今年有一首新歌叫做《一念天堂二人結界》。咁你知紅館就唔係淨係坐得2個人啊嘛，係嘛？幾萬人噶嘛，咁啊改名叫做萬人結界演唱會咯。今次呢個萬人結界演唱會咧，就啱啱好咧，就係我30週年入行，咁所以咧，亦都會帶大家入咗一個時光嘅隧道嗰度咧，就聽翻晒我呢30年嚟喺呢個樂壇裏邊嘅歌咯。咁啊，希望啲觀眾入嚟紅館咧，就好似去咗我嘅結界嗰度咁樣咯，忘記佢哋自己本身嘅事情，入咗嚟呢個結界度，即係玩翻慢咁樣。咁啊，同以往嘅演唱會都好唔同嘅，就係喺個主台嗰度咧，就伸延2個 catwalk 出去，咁樣咧就伸到好遠喎，係遠到好遠嗰啲觀眾咧都會好近我都從來未試過喺咁嘅台上邊表演過嘅。歌衫方面咧就應該係全部都係全新噶啦，因為我哋今次演唱會裏邊嘅咁多 part 咧都係theme都唔同咗啦，咁所以又要配合翻咁樣咯。今次嘅快歌咧會唱好多我之前未唱嘅歌咯，因為之前嗰個年代咧就好興播嗰啲快歌，咁嗰啲快歌我都唔係成日有機會唱，因為唔係主打歌。咁但係今次喺呢個演唱會度咧就會哇送晒俾大家啦。